學彈吉他啦，去學彈小提琴啦，去學吹笛啦、吹喇叭啦。我哋屋企需要啲咁嘅聲音。我屋企如果係冇嘢做嘅時候，我會唔停咁樣，幾乎24小時放住一啲聖詩或者啲古典音樂。我揸車嘅時候，一定係一個台㗎啦，就係24小時古典音樂嘅台。當你聽咗之後，你個人點樣啊？會係一個唔同嘅人。音樂將我哋帶到去另外一個世界。乜嘢世界？天堂，天國嘅世界。我哋睇下約伯記38章第4至7節，我諗時間已經就嚟夠鐘，我先係講第一個章節啫。上帝話：我立大地嘅根基時候，嗰陣時神星一同歌唱，上帝嘅眾使者一齊歡呼。呢個意思講咩啊？上帝創造呢個地球嘅時候，創造人類、創造陽光、空氣一切嘅時候，有啲咩配音喺度啊？那時神星一同歌唱，上帝嘅眾天使一齊點啊？一齊歡呼，一齊歌唱。各位，呢個地球嘅誕生，生命嘅誕生喺邊度啊？喺讚美、喺稱謝、喺感恩當中產生出嚟嘅，係充滿咗歌唱嗰度產生出嚟嘅。以賽亞書第51章第3節，使曠野好似伊甸，好似伊甸園；使沙漠好似耶和華嘅園子。耶和華嘅園子係講到伊甸園，其中有歡喜、快樂、感謝同埋唱歌嘅聲音。各位弟兄姊妹睇下，今日呢個世界有嘅係曠野，今日呢個世界有嘅係沙漠，文化嘅沙漠，感情嘅沙漠，文化嘅曠野，感情嘅曠野。呢個世界充滿咗妒忌、仇恨、報仇。你打我一巴，我打你兩巴；你鬧我一句，我鬧翻你兩句。呢個就係現在嘅家庭嘅生活。上帝叫我哋唔係咁樣樣，上帝叫我哋要乜嘢啊？歡喜、快樂、感謝、唱歌。叫我哋喺教會裏邊有乜嘢啊？有歡喜、快樂、感謝、唱歌嘅聲音。上帝話：伊甸園係乜嘢？有啲咩聲音啊？要將曠野變成伊甸，將沙漠變成耶和華嘅園子，其中必有歡喜嘅聲音、快樂嘅聲音、感謝嘅聲音、唱歌嘅聲音。各位弟兄姊妹，讓我哋學習一下，每日喺屋企裏邊唱歌。我想知道弟兄姊妹有幾多人每日屋企有讀聖經嘅舉手，我睇下。弟兄姊妹，你哋嘅手舉得唔夠，你每日必須要揾時間出嚟點解？就算一節聖經都好，你都去讀。揾次我要講嗰個讀經嘅一個題目。另外問下，有幾多人每日喺屋企有唱讚美詩嘅舉手？唱讚美詩嘅舉手，仲少過頭先係咪？各位弟兄姊妹，讓你笑住口嚟唱嘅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要教啲歌唱班咧，賣下廣告啊！呢度係張綠色嘅紙嚇，我哋有3班要準備開嘅綠色嘅紙，希望你大家都會填下，大家都會簽名。九龍教會最下一個免費歌唱訓練班，呢啲班咧，我以前學過係500蚊1個鐘頭㗎嚇，而家點樣啊？免費教你唱，係教你點樣笑住嚟唱歌。你一定要笑住嚟唱歌先至嚟唱歌。第二個係免費嘅小提琴班。我記得我初頭學小提琴嘅時候，冇錢買小提琴啊，點辦呢？咁嗰陣時嘅校長係楊建生牧師嘅，楊建生校長就話：
你哋自己熟悉啦咁。嗱，如果九龍三個中學嘅學生嘅話咧，你哋要俾錢食晏晝飯嘅係咪？如果20蚊一餐嘅話咧，一個禮拜5餐嘅話咧，5得10就100蚊係嘛？咁如果3個禮拜咧就300蚊啦。咁而家學校咧就幫你買咗個小提琴咧，訂咗批小提琴，本來係500幾蚊嘅，而家點樣啊？係賣200幾蚊嘅啫，平1倍嘅，因為直接從租訂翻嚟。如果你冇錢嘅話咧，我建議你第一個禮拜中午時間點啊，唔好食飯，將我100蚊點啊儲起上嚟。第二個禮拜慳埋，唔好食飯，減肥。第三個禮拜再慳啲，令你身材更加苗條啲。早餐食多啲，補翻數啦；晚餐翻食多啲。如果你慳3個禮拜嘅午餐錢咧，你就可以買個新小提琴㗎啦。嗱，我學小提琴就咁樣慳翻嚟嘅，慳3個星期中午食飯嘅錢就可以買個。只要你學5個月，我話你就可以彈讚美詩㗎啦。最頂我係最重要嘅一個九龍教會免費門徒領袖訓練班。各位，我好想將教會九龍教會個信徒門徒嘅水準提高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屬靈上面各方面提高，有個免費嘅門徒訓練班。希望你大家咧會報名參加。跟住第3個章節咧講到摩西嘅歌同埋耶穌嘅歌。喺啟示錄第15章2、3節講到佢話：我看見好似有殘着火嘅玻璃海，我看見得勝獸同埋獸像同埋名字數目嘅人，企喺玻璃海上邊，攞住上帝俾佢嘅琴，唱上帝僕人摩西嘅歌同埋羔羊嘅歌。我希望大家弟兄姊妹有一日都能夠點樣啊？都能夠站喺玻璃海上。而家你企喺個海上邊咧，會沉咗落去嘅係咪？但將來有一日，我哋企喺個海上高咧，個海就變咗玻璃一樣。你見到下面啲魚喺度遊緊嘅嚇，喺個玻璃海上面點啊？上帝俾我哋一個免費嘅琴，連300蚊都唔使錢嘅。有啲翻譯係金嘅琴嚇，金嘅琴。我哋可以一齊彈兩首歌，一首係咩？羔羊嘅歌，一首係摩西嘅歌。摩西嘅歌同羔羊嘅歌聖經裏面講係乜嘢？一個就係耶穌基督為愛我哋嘅犧牲係咪啊？為我哋嘅犧牲。本來我哋係污穢嘅，好似我套黑西裝黑掹掹嘅，我唔敢着白色西裝，因為着2個禮拜就要洗嚟洗去都黃色嘅。所以咁嘅緣故點啊？要慳錢啲咧，黑色西裝點啊係最好啊！但係我哋將來去到天上面會着件白色嘅衣袍，耶穌基督洗乾淨晒我所有罪，嗰件白色嘅袍點啊？我諗啊，點樣黐塵咧都黐唔上去嘅，會發光嘅。唱感謝嘅歌，感謝耶穌基督點樣啊？佢為我哋嘅犧牲，讚美耶穌基督，佢為我哋所做一切嘅慈愛嘅恩典嘅完美。唱摩西嘅歌，摩西嘅歌係點樣啊？當佢哋過紅海嘅時候，埃及嘅追兵點啊？全部跌晒落去個紅海裏邊。摩西就話唱一首耶和華得勝嘅歌。我哋嘅上帝係得勝嘅上帝。將我哋去天國嘅時候點樣啊？邊度個抌落個火湖裏邊燒死？魔鬼係嘛？所有唔得救嘅抌落個火湖裏邊，全部唔再出現。跟從佢嘅有呢首歌，所以我哋要唱呢一首歌。第二係講到安息日。安息日應該係唱聖詩唱得最多嘅時候，係咪啊？又開會詩，又散會詩，又安息日後又唱詩。我哋唱好多嘅詩，又讓我哋歌唱。有啲人以為安息日好痛苦嘅，所以咧應該要受苦嘅。安息日係受苦日，
各位安息日唔係受難節嚟㗎。有啲人就安息日你就乜都唔食得嘅咁係嘛？乜都唔準食咁係嘛？唔係咁嘅，聖經點講喺尼希米記8章10節，上帝又對他們說：你哋會吃咩啊？肥美的，喝乜嘢咧？甘甜的，有不能預備的點啊？就分俾佢哋，因為今日係我哋主嘅聖日，你哋唔好憂愁，因為靠耶和華而得嘅喜樂係你哋嘅力量。各位，呢度就係上帝講到點樣入實安息日。安息日係點樣樣嘅？安息日食乜嘢啊？有啲人話：安息日最慘㗎啦，食嗰啲嘢係最難食㗎啦，係嘛？最難食嘅嘢留翻安息日食咁係嘛？又要隔夜啊，又呢樣嗰樣。但係上帝點講啊？吃乜嘢啊？吃肥美的，喝咩啊？甘甜的，有不能預備的，有啲冇得食點樣啊？唔使驚，就分俾佢哋。各位，讓我哋安息日分享。所以點解我當時我喺美國啲教會，我哋安息日中午嗰餐叫做 potluck， 咩意思咧 ？pot 即係一個咩？一個煲係咪？我哋個教友點啊？煮一味最好嘅，我自己最拿手一樣嘢點啊？煮翻嚟攞喺教會度，大家一齊分享係嘛？所以呢個叫做 potluck。每人打一份最好嘅、最拿手嗰份菜，你煮得最好食嗰樣嘢就點啊？就帶嚟教會，大家一齊分享。所以我又點樣啊？哇！聯合國大餐啊，各種嘅餸都有啊。咁我哋呢度咧冇辦法啦，我哋輪流有幾組人一齊點啊？一齊嚟煮下煮，但係唔好整啲最難食嘅嘢，煮得最好食嘅，因為安息應該食咩啊？食肥美的、甘甜的。冇預備點啊？分俾佢哋，因為呢日係我主嘅聖日，所以聖經講主日應該係邊日啊？邊個安息日係咪？呢度話係我主嘅聖日，安息日。你哋唔好憂愁，安息日唔係一個憂愁嘅時間，安息日係一個快樂嘅時間，因為靠耶和華嘅喜樂係你嘅力量。上帝叫我哋呢個世界上面唔好憂愁，耶穌成日講你哋唔好憂愁係嘛？你信上帝當信我會翻嚟嘅係咪？耶穌你哋唔好擔心，唔好為吃喝一切嘅嘢、穿嘅嘢擔心憂慮，因為點解？我係知道你嘅，我係知道你嘅。以弗所書4章26節話：你哋生氣點樣啊？你哋發嬲憂愁，但係點啊？唔好犯罪，唔好犯罪。你哋發嬲唔緊要，唔好犯罪得啦。因為發嬲我哋好容易咩？忍唔住係嘛？忍唔住講啲唔應該講嘅説話係咪？犯罪，我哋會做啲唔應該做嘅嘢。我發嬲嘅時候，打人嘅時候點啊？可能點啊？可能無情力好重嘅。如果你正常嘅時候咧，你唔會咁大力咁打你個細路㗎。但係你發嬲嘅時候打咧，可能打死佢都唔定，因為點啊？你發嬲嗰啲荷爾蒙啊，嗰啲甲狀腺出嚟嘅時候，你控制唔到。所以話你發嬲唔緊要，但係你唔可以犯罪。你發嬲都唔緊要，不可到點啊？不可含怒到日落。太陽一落山點樣啊？就唔準發嬲啦。我同我太太講，嗱發嬲都唔緊要嘅，但係點啊？記得太陽一落山點啊？就唔得嬲㗎啦嚇，就唔準嬲，就唔準嬲。讓我哋嘅怒氣係有時間表嘅，跟住佢落嘅。嗱，撒母耳記上16章23節，個大衛就攞起個琴，用個手嚟彈琴。掃羅聽到就舒暢，邪靈咁樣啊？邪靈點樣啊？就離開佢。各位點樣趕魔鬼走知唔知啊？有兩個辦法。懷師母話點樣啊？你祈禱魔鬼就走啦，係嘛？你無論咩時候，你祈禱嘅時候，魔鬼就走啦。另外第二個方法係乜嘢啊？唱歌、彈琴、讚美上帝，邊個走啊？魔鬼就走啦。各位唔好讓魔鬼留喺你屋企裏邊，唔好讓魔鬼留喺我哋嘅教會裏邊。點樣能夠趕佢走咧？讓我哋做咩啊？我哋都彈琴啦、唱歌啦，讓我哋讚美上帝，讓我哋感謝，讓我哋感恩。魔鬼點樣？魔鬼就唔能夠停喺呢度，就離開。各位，讓我哋嘅家庭揾唔到魔鬼嘅腳蹤。若果我哋點樣啊？
若果我哋屋企裏邊啊嘛，一齊讚美，一齊感恩，我哋跳落去後邊。當耶穌出生嘅時候，我哋聽見點啊？天軍天使點啊？唱歌係嘛？唱歌讚美上帝。我哋嘅上帝係一個喜歡音樂嘅上帝。我唔知道耶穌聖父聖子聖靈唱歌係點樣聲嘅，我好想去聽下。我唔知道天國嘅四活物啊，佢哋唱歌係點聲嘅。嗰個四活物有一隻好大隻嘅，哇！如果佢唱嗰個 bass 啊，嗰個低音我唔知低成點啊！你而家嗰啲喇叭箱嘅超低音都仲點都唔定。我唔知道天使唱四個合唱會係唱成咩聲音。我唔知道天國上面會唔會有5部、6部、7部、8部、9部、10部或者20部嘅合唱，我唔知道，因為我哋只能夠識得咩啊？呢個三和弦啫，3部和弦。但係天上面有咩和弦呢？我哋唔知道。但係有一日，我幾咁希望有一日，我哋大家都能夠去到天上面一齊彈琴。有一日，我哋能去到天上面一齊唱歌，同天使一齊唱歌。我相信我嘅喉嚨咧，去到天國之後咧，會改變。唱唔到嗰啲高音咧，到時會唱出嚟嘅；唱唔到啲低音，到時點啊？又唱得出嚟。我哋一齊唱時會幾咁好聽，同天使千千萬萬嘅天使一齊唱歌嘅時候係幾咁快樂。但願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有一日都準備好去。喺今日，我哋要學習4樣嘢，最後再講一次好嘛？第一樣嘢係乜嘢？大聲啲！清謝，好似唔係叫金元咁係嘛？唔係叫金生清謝係嘛？翻去屋企見到媽咪㗎嘛，肯唔肯清謝佢啊？見到爹哋肯唔肯清謝佢咧？見到你太太肯唔肯清謝佢咧？肯唔肯啊？大聲啲先肯啊！唔係1、2、3。好，第一樣嘢係乜嘢？第二樣嘢，第3樣嘢，第4樣嘢，願上帝賜福你。